港鐵回覆咧就提到就係話相關嘅工人咧已經係配備保護裝置，現場亦都設置咗臨時嘅抽風系統嘅咁。嗱，關於呢個情況咧，就請嚟嘉賓同我哋一齊傾下喺更衣室入邊做一啲維修工程。頭先講到嗰個狀況，可能涉及到啲乜嘢嘅即係程序或者步驟，有啲咩問題咧？咁香港執業安全師學會會長李光昇，早晨。早晨，早晨。頭先都講到即係工人喺更衣室嘅期間做一啲裝修嘅動作啦，咁啊懷疑吸入咗一個一氧化碳係暈倒嘅，咁係咪都少聽到類似咁嘅情況？或者究竟嗰個地方，譬如更衣室，算唔算一個密閉空間咧？其實即係喺呢啲地方裏邊擺部發電機而中毒咧，就即係都係一個幾低級嘅失誤嚟嘅。因為咧啱啱無獨有偶啦嚇，一個禮拜前勞工處先至出咗一個指引，就話俾人知咧就點樣預防一氧化碳中毒。咁大家都知啦，一個裝修嘅室內其實，跟目前嘅法例咧，個室內就唔算係密閉空間嘅。咁但係如果你擺咗部發電機入去咧，咁就另一個故事嚟㗎咯。因為係人都知啦，發電機喺佢燃燒嘅過程裏邊就會消耗室內嘅氧氣啊嘛。咁同埋我聽啲傳媒講話兩部添啦。咁我唔知佢嗰個有幾大啊。咁但係通常喺呢啲地方裏邊嗰啲房間都唔會太大嘅啫。你擺兩部咁嘅機落去。咁唔好話佢真係一氧化碳中毒啦！你嗰啲發電機燃燒出嚟嗰陣味啊，我哋行過有陣時我哋行過佢哋喺街邊裏邊做嘢有部嗰啲咁嘅電油發電機，我哋聞到嗰陣除我都覺得唔舒服啦。何況仲擺咗入去，我又唔係好明。港鐵又話佢有晒裝備啦，咁你嗰啲裝備點樣防到一氧化碳中毒咧？我真係好想知。即係所以，譬如喺發電機要用嗰陣，其實一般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就算唔係喺更衣室啦，喺一個即係室內空間，有啲咩特別留意咧？其實咧，發電機咧就唔應該咧就擺喺室內嘅。有得揀嘅話咧，就梗係擺佢喺露天嘅地方啦。你話唔係喎，我冇辦法咯。呢度係呢個位，除咗呢個擺呢個位冇第二個辦法嘅時候咧，咁你就一定要做好一個咩咧？就係所謂抽氣系統啊。個抽氣系統咧，好多時咧，好多人咧就會搞錯嘅。我求其擺把抽氣扇喺度，咁咪有風吹佢咪得咯。咁實際上得唔得咧？梗係唔得啦。因為抽氣就係你要有風入有風出噶嘛。你抽走佢，你要抽嘅時候就唔係普通室內啦。佢發電機佢一定有一個排氣口噶嘛。咁你整個抽氣系統就要對住嗰個排氣口，將出嚟嘅所有廢氣就一定要抽佢出室外，就唔係喺呢個房就抽過隔離個房。如果你如果咁做嘅時候咧，咁咪隔離嗰個房啲人有事咯。咁所以好通常咧，啲人擺抽氣系統嘅時候咧就冇留意嘅，即係求其我劈喺度啦，咁就代表有啦。咁如果有嘅話，今次又點會中毒咧？即係所以佢而家就話現場有臨時抽風系統，可能係有之餘嗰個擺法都要特別留意啦。咁冇錯啦，嗱，我唔知佢嘅抽氣系統係點啊。咁但係今次嘅事故就好明顯咧，你嗰度抽氣系統啊，梗係失敗啦。如果抽氣系統係正常嘅話，裏邊嘅人係唔應該中毒噶嘛。咁呢個亦都係好通常喺好多通風系統啊，甚至乎密閉空間裏邊咧，嗰啲人咧擺啲抽氣咧，又係求其啊！我求其劈條管落去啦。嗱，我話俾你知，嗱，我有風吹落去啦。咁但係你就絕對冇考慮到嗰啲風吹咗入去嘅時候，你有風入有風出先嚟嘅。嗰啲風喺邊個位置度走翻出嚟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啲常見嘅問題咯。就算譬如唔好講到話工業啦，我哋屋企咧有陣時咧都見到有啲朋友咧就有啲咁嘅失誤嘅。譬如廚房，舉例咁先算。我今日我喺廚房裏邊煮咖喱雞，OK，尤其夏天，我閂密晒所有門，閂密晒所有窗，開住部冷氣。咁我問啦，你係廚房裏邊開住部抽氣扇㗎喎，咁啲風喺邊度入嚟啊？咁於是乎就係喺廚房裏邊煮咖喱雞，啲屋企人喺個廳又好，嗰個房間又好，咦今日煮咖喱雞啊，係喎，咁你就要小心啦。咁即係話一個正常好良好嘅通風系統嘅時候，理論上你唔應該聞得到噶嘛。佢聞得到嘅話，咁就即係證明，咦佢個抽風系統係唔係唔正常咧？咁
係嘛？即係因為你淨係啲人好奇怪㗎，我開咗就得㗎啦。咁啲風喺邊度嚟啊？啲門罅咯，嗰啲窗罅咯，咁啲鋁窗係密封啊嘛，啲門罅嗰啲罅好細嘅啫嘛。喂，真係有機會引起一氧化碳中毒㗎。其實本身針對發電機有冇任何一啲守則指引啊，要特別留意咁樣嘅？嗱，發電機咧就冇咩特別嘅指引嘅，咁因為發電機佢最主要嗰個結構咧都係同電安全啦、機電工程署有規定咧，就話用臨時發電機咧就要點樣做佢嗰個設備啊各方面嘅啫。咁至於你話用發電機針對佢嗰個指引就冇嘅，咁其實佢同普通內燃機都一樣嘅啫嘛，冇乜太大嘅分別。嗱，勞工處喺今個月咧，其實就推出咗一個預防工作場所一氧化碳中毒指引，就話強調避免喺通風不良使用燃油設備啦。咁其實呢一個指引其實係咪都應該係處理到今次呢個事件嘅？理論上應該絕對得啦！如果今次佢哋喺設計工序嘅時候，或者諗下點樣用呢啲架撐之前，佢哋有參考勞工處呢個指引嘅時候，就一定會出事。而家我睇完即係嗱，指引啱啱個禮拜一出咗，咁咧就新鮮滾熱辣嘅。問題就係指引又喺度啦，咁人點解唔跟嘅？咁嗰啲工友就你當佢唔知啦，係咪啊？傻傻地啦咁點解啲管理層又有佢嘅？咁你港鐵作為即係監管者嗰個場地你㗎嘛？你冇責任嘅咩？你唔知道嗰啲發電機咁樣擺嘅咩？係嘛？咁我覺得成個系列就似乎即係所有監管者，我覺得都係出現咗一個甩漏啊！即係根本明顯就唔跟勞工處嘅指引去做。如果你跟咗嘅話，跟前點會有事啫？OK， 好啊，唔該晒李光昇，多謝你，同你傾到呢度先。李光昇咧，香港執業安全師學會會長，同我哋講到喺港鐵旺角東站發生嘅呢個意外，涉及到咧就係懷疑有工人喺更衣室做工程嗰陣咧，懷疑用一啲以電油發電嘅機器就噴石漿嘅咁啊導致到有一啲工人咧係懷疑吸入過量嘅一氧化碳啦，係聞唔到嘅咁。另外咧有